跟住大家好，早晨啊！咁我哋今日喺邊啊，細佬？係碌個貨位，我哋去會香古城啊，定係搭椰子船啊？係啊。古城有啲咩玩㗎？ Pop 邊就玩，有 boat 坐㗎，好開心啊！開心啊 ！Yes，let's go。去嗰邊啊！我係 Mickey，我係 Minnie。我哋而家嚟到一間餐廳食河粉啦，咁好似每一次都有呢兩樣嘢嘅，呢個香葉啦，同埋呢個芽菜。呢個係牛肉河粉，係婆婆㗎。雞肉嚟啦，這個雞肉咁啦。謝謝。啲越南人咧係習慣醃呢個青檸落去呢啲麵度食嘅。我想加啲呢個添。啱啱味就會好香㗎啦，加埋一個香葉，再試下呢個湯先。呢個好飲喎。橙汁啊，呢個配係啊，我哋而家嚟到椰子船啊，呢個叫做Balok Coconut， 應該係咁讀啦。我哋入去啦，細佬。到我哋上船啦！我哋喺度啊！哇！我哋喺度。我哋入到呢個椰子水啊！我覺得好舒服啊！坐呢個船，因為喺度飄啊飄啊咁樣。哇！有個人喺度搖緊啊！表演好犀利啊！要用平衡島添。有。OK。OK。我哋坐完船15分鐘左右，就到咗呢個會安古城啦。我哋一路行都有好多商店喎。係啊。係買呢啲服裝，奧黛係越南嘅服裝嚟嘅。成條街都有好多電單車經過，如果大家嚟呢度過馬路要小心啲啊！呢度有好多奧特嘅草帽啊，係咁樣嘅。我哋頭先喺船度戴咗啲帽咁樣，係呢啲。有線，仲有袋啊、公仔啊嗰啲係織嘅，自己織嗰啲。呢間店係織好多藤籃嘅，大家望下，呢啲係碟嚟嘅，係咁樣嘅，係碟嚟嘅。呢間有好多越南特色嘅燈籠啊！間店啲燈籠好靚啊！哇！導遊教咗我哋買完嘢講多謝，叫做撳啦，撳啦。我哋啱喺呢度買咗啲手信，買咗啲茶，同埋我試咗一個salted cashew咧，我覺得幾好食喎。呢間係有啲越南特色嘅嘢買㗎，係咯，有呢啲係 notebook， 呢個咧係嗰啲 calendar 咯，每一日都可以轉佢嘅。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陶瓷彩繪啊，大家望下。我覺得呢啲好似係杯墊，呢個係我哋頭先坐嗰個船嚟嘅。原來呢一個咧係有一個咖啡咧杯，跟住有個咖啡係入電嘅，跟住可以沖咯。就有呢啲 light 同埋呢啲 dark 咯，唔同濃度嘅，有 light 同埋 dark。我哋買咗個榴蓮嘅咖啡啊！
係咁樣嘅，睇落幾好味咁啊！如果大家中意榴蓮，記住喺越南要買翻呢個榴蓮咖啡啊！唉，好熱啊！唉，我哋而家好攰好熱嘅，飲杯嘢咯。呢間餐廳咧行上去可以望到全個會安鎮嘅全景㗎。係上到嚟啦，真係見到全景嘅喎，都好靚。哇！好攰啊！好多瓦屋啊！我哋而家行一條橋就去夜市啦。我哋見到呢間店有好多燈籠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度有好多燈籠啊！做咋？我覺得呢個好幾靚。我哋好耐都冇食過山竹同火龍果啦，所以我哋想買啲翻去食啊。婆婆喺度揀緊啲生果啊，媽咪咧就揀咗個火龍果啦。我哋呢個店咧揀咗啲裙喺沙灘着㗎。我頭先喺呢個餐廳食完嘢，見到有個群表演咗首歌啊。而家6、7點嘅市集好旺咧，仲有好多人放水燈啊！呢度有啲人喺度坐船咧，跟住就有個燈籠可以咁樣咯。而家真係多咗好多人啊！夜晚呢個夜市好旺啊，好多人啊，好熱鬧啦，跟住又有音樂喺度播啊！咁啊，哦，有一個燈啊，呢個係一個許願燈嚟㗎，許願完然後就咁就掉落去。傻傻的绅士都是很那种自己放鬆。嗰啲咩啊？就身體健康，學業進步。一個從頭到8級。喺嗰度啊！喺嗰度啊！呢條街真係好靚㗎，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，細佬。Channel is to click now. Bye-bye. Subscribe and painting. And like. And like. Bye. Bye-bye. Do, do, do.